唔係高層買唔起，而係別墅更有性價比。嗱，單價6000零蚊，總價138萬就可以攞低珠海嘅呢個3層嘅別墅啦。跟我睇一睇呢一個210平方嘅別墅。首先入戶嘅呢個位置咧，嗱30-40個方，呢邊咧可以將你嘅寶馬、奔馳咧停喺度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可以再做個細嘅一個花園仔喺呢一個地方，帶前後花園嘅呢一個設計。入戶呢度可以做嘅細嘅一個中間取食嘅一個空間。呢度咧就佢嘅廚房啦，出邊過嚟係佢餐廳嘅呢個位置，係做咗鏤空嘅一個設計。咁中間嘅呢個天井嘅位置咧，佢預留咗坐電梯嘅一個地方。前邊就我哋個客廳，若果唔需要電梯或者個客廳唔夠大，可以將呢度咧做埋喺個客廳入邊。前一排應該係冇關好個窗啦，所以入邊係養晒金魚咁滯。咁出邊嘅呢個花園大概有40-50個方咁上下啦。咁果蔬自由養貓養狗嘅自由都係可以喺呢度噶啦。出邊係一條細嘅河流仔，可以喺度釣魚啊！一共係3層嘅，我哋上去上邊碌個碌個，上嚟咧就2樓嘅呢個位置。查實咧呢個位置咧可以倒個一層隔層咧，可以做一個房間喺呢一個位置。呢邊係一個嘅一個套間喺呢度。需唔需要自己做個電梯啦？呢度咧就一個，亦都係大嘅套間喺度。咁再上去咧，佢嘅3樓啦。3樓其實我個人咧就更加建議咧，將佢做成一個大嘅主人房。呢度咧就佢嘅洗手間。咁若果係話唔需要裝 lift 嘅情況，呢個位置可以做平佢，做一個大嘅衣帽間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作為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亦都係帶一個大嘅露台。咁我見到咧，有人做咗裝修之後咧，係將呢一個露台咧係做成一個做健身、做 gym 嘅一個地方。亦都係成個珠海嚟講咧，雙拼聯排別墅冇錯，即係比較平嘅一套啦。上年成交咧都去到140到150嘅呢個區間。呢個業主呢一個銀碼咧，其實都幾抵玩嘅。若果係話有興趣過嚟實地睇嘅朋友咧，點我嘅頭像。